呢一段嘅 video 咧相當之重要啦，因為咧係一個好好嘅教學題材嚟㗎。你會見到就係我哋點樣嚟到去判斷嗰個嘅市況，而嗰個大盤咧就真係喺一啲 certain level 咧，佢係會作出反應，然之後我哋從而咧根據我哋 expect 大盤會喺一啲關鍵嘅 location 嗰度有啲反應嘅時候，我哋做出咧一啲相應嘅部署。嗱，如果你記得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幾個星期，其實由上個月開始啦，我哋認為喺呢一度咧需要係減持㗎啦，同埋就係盡量係獲利一啲嘅倉位。呢個時候唔係一個 aggressive 嘅時候，因為個 location 上面大盤係去到呢一度，去到一個前浪頂嘅位置，係一個嘅 short edge 嚟㗎。咁跟住經歷咗咧3個星期度啦，其實都差唔多1個月啦，即係三個星期去到8月18號呢日開始咧，即係呢一日就係上個星期啦。咁我哋無論係喺股市分析嗰度嚟到去講到，去到呢一個嘅 level，所有嘅大盤都係去到呢個嘅 long edge 嘅位置，應該係已經到達咗應該要反彈嘅位置㗎啦。雖然我哋睇到就係呢個嘅反彈唔係一支箭咁樣升上去，而係一個盤整嘅部分，可能佢去到反彈去到某一個位置、某一個 level 嘅時候，佢會係翻落嚟，係來回 whipsaw， 即係來回拉腳。OK， 恆指都係啦，去到嚟呢一度應該係會反彈啦。呢一個位置係一個 long edge 啦。咁跟住咧，我哋喺上個星期嘅大盤板塊方向部署 point out 咗呢個位置係一個力嘅 long edge 嘅位置，應該要反彈。咁反彈去到邊度啊？就係紅色呢一個嘅區間，即係50MA 加埋20MA 加埋呢一條嘅 uptrend line。之前就係一個嘅 support， 而家變做 resistance， 可能去到呢個嘅 area 嘅時候咧，佢會翻落嚟，會有一個嘅反應。翻落嚟幾多唔知道，冇人預計到嗰個未來。但係由呢啲你會見到就係我哋點樣嚟到去判斷嗰個市況係正常嘅市況之下啦。咁我哋係點樣嚟到判斷一啲嘅反彈啊，或者去到一啲關鍵嘅 location 即將要轉角，我哋係要做一啲嘅保守嘅行為定係進取嘅行為。其實呢幾日咧就完全係一個好好嘅教學嘅事例嚟嘅。跟住去到星期二，如果你記得啦，喺直播嘅時候22號星期二嘅時候咧，咁我咧係咁樣講嘅。整個部分我唔知反彈幾日嘅，但係佢反彈去到大約 S&P 計嘅話，反彈去到50MA 或者20MA 嘅阻力，咁佢又可能會翻落去啦。譬如 QQ 去到20MA、50MA，又可能喺呢度 whipsaw。好啦，咁所以你見到咧，我哋嗰個嘅目標咧，其實係反彈去到嚟呢個位置嗰度，然之後咧佢會掉頭啦，有機會一個掉頭啦。Exactly 劇本點樣走咧？就係真係反彈去到50MA 呢個藍色呢一條線，呢一條50MA 嘅位置，佢係 gap up。咁我講過好多次啦，喺下跌個過程當中 gap up 嘅行為唔一定係一個好嘅行為。咁而喺一個嘅即係上升嘅趨勢當中，強勁嘅上升趨勢當中 gap down 嘅行為唔一定係一個差嘅行為。喺呢一日8月24號就係呢個 Nvidia 嘅業績，令到咧盤前無論係 S&P 定係 QQQ， 你見到咧佢都係 gap up 去到呢個50MA， 甚至有少少 overshoot 50MA， 其實係錯晒。呢一個 area 係一個嘅 short edge 嚟嘅，其實係咁，所以應驗咗我哋嗰個嘅預期。喺度爭少少味道，不過咧，如果你去睇 S&P 的話咧，佢 gap up 個 location 咧係 gap 錯晒，因為咧嗰個 location 呢度有一條嘅 down trend line 嘅阻力 ，up trend line 阻力，50MA 阻力，20MA 阻力，係有4個 edge 喺度，係一個嘅 short edge， 係對於 short side 嘅人嚟講咧係一個嘅 multiple edge trading area， 喺呢一度係做沽空。咁如果係搏一個反彈浪，咁上個星期五我哋係有操作到啦，有一啲嘅買貨啦，印象中上個星期五係 Rivian， 我哋試水溫去買，雖然呢一個係麻麻地嘅交易，但係 fast 係捉到嘅 ，IWM 係有嘅。喺呢一啲嘅 location 嗰度，我哋係試圖做一個嘅反彈咯。之前都講咗，個目標係呢一個嘅 area， 你唔好期望佢會一支箭咁樣，然之後咧就冇事啦，升翻上去啦。我哋考慮到有咁多個 short edge， 其實喺呢一度咧應該係要獲利一啲持倉啦，或者係你之前有一啲走唔切嘅 position。你捱緊嘅喺呢一度咧，你係做一個減持嘅動作啦，又或者如果你叻一啲嘅、靈活一啲嘅、識得做 short side 嘅一啲 short seller 喺呢一度去做一個沽空，趁佢 gap up 嘅位置係完全錯晒 gap wrongly， 因為佢 exactly 佢 gap right into 呢個嘅重大嘅 resistance、重大嘅 short edge 嘅位置嘅時候，喺呢一度即刻見頂，然之後咧呢度由4460咧去到4360，有100點咧，對於一啲嘅 short seller 係大賺，所以你會見到點樣嚟到去判
判斷大盤嘅一啲轉角位。我哋如果見到大盤係去到一啲關鍵嘅位置嘅時候，呢一度雖然佢下跌緊，但係佢喺 long edge。我哋做嘅動作係咩？做 long 就唔係做 short 㗎。你喺呢度做 short 太遲啦，太遲啦！你諗下喺呢度跌咗咁耐 short seller 喺呢度開始做，然之後喺呢度平倉，你同我調翻轉喺呢度先至做 short 咧，太遲啦，你會被夾。但係去到嚟呢個嘅 short edge 嘅時候，去到嚟呢個 short edge 嘅時候，你先至諗 long 咧，又係太遲啦，因為 long 嘅 buyer 喺呢一度已經部署緊一個反彈，去到嚟呢一度就已經係一個好典型嘅趁好消息出貨 ，Nvidia 嗰個嘅業績令到啲科技股有一個提振，但係就 exactly 咧 buy the rumor sell the fact 喺呢一個嘅位置。佢哋係出貨嘅，佢哋係獲利，然之後當佢翻落嚟嘅時候，去到星期五嘅時間，你諗住繼續沽空，唔好忘記星期五發生咗乜嘢事情。其實我喺突發消息嗰度都有 point out 到，嗰陣時候係呢個鮑威爾佢嗰個 chairman 就發表咗講話，咁嗰啲講話咧其實係都預咗佢咁講㗎啦，不過咧係偏鷹嘅，係準備繼續去加息，如果係合適嘅話，呢一度咧佢係冇諗過要減息，而不過出咗之後。即時咧係嗰啲嘅指數喺分鐘圖同埋好多股票咧係有下跌嘅，而 TLT 一個對利率咁敏感嘅一個工具咧，呢個係債券啦，20年期以上嘅債券，佢並冇跌到，而呢一日呢一個嘅 gap up 大陽燭一種叫做係 buyable gap up，係 bottom fishing 嗰種嘅 buyable gap up，然之後呢一日佢冇喺呢個 Chair Powell 講完之後就即刻懟翻晒落去，冇 hold up 得到，咁所以我嗰陣時就喺度諗啦，如果件事唔係咁錯嘅話，咩話咁錯呢？即係話呢一日係一個嘅穿頭破腳，大家都見到，係人都見到，但係人都見到，正常個反應就係哦。跟住咧就係 to the hell 㗎啦 ，go south 暴跌。如果唔係的話，咁呢一班做 short，然之後朝頭早做 short 嘅人就會錯晒嘅。咁當然我唔係話佢一定會從此就咁樣升，佢可以喺呢度拉腳一段時間，加埋進入9月份一個淡季，拉腳一陣，然之後不斷 test 條50 MA， 去到某一個時間點，佢再 break out 呢個嘅 descending trend line，佢可以 resume 翻個 uptrend， 而唔係大家諗到 OK 呢度去到嚟一個關鍵 resistance 嘅位置，就一定係完全懟晒落去㗎啦，唔係㗎。就算我哋去做分析，我哋見到呢啲嘅 short edge， 我哋只係會 expect 喺呢度會有一個反應，個反應係佢會即時向180度轉向，但係轉向幾多，個程度幾大，冇人有水晶球，其實冇人知道。但我哋可以有一啲嘅證據嗰度可以見到，譬如成交量，但係呢一日冇一個好嚴重嘅成交量，第二日冇 follow through，follow through 意思即係話佢繼續下跌，可能用一啲裂口形式大陰燭下跌啊，或者第二日繼續放量下跌啊，啲股票繼續沽啊，而有冇呢？尋日喺呢個 Chair Powell 講完之後冇，所以我哋係唔能夠就係一廂情願咁樣去判斷個市場見到呢一樣嘢就一定會咁樣樣，唔一定係會。所以咧，你需要知道大眾預期佢會點樣諗，有時候你要係調翻轉頭嚟到去諗，或者當你見到某啲嘅證據話俾你聽，根本件事唔係你想象中咁嘅時候，你就喺度如果佢係出乎一般人嘅預期嘅話咧，咁大部分人就會錯，咁呢啲錯嘅人就會成為燃料咯。呢一度大家都睇緊，我見到好多分析講 bear fat breakdown 穿頭破腳，係啊，我都係咁諗啊。跟住之後繼續 down 晒，係啊，的確係喺星期四嘅時候我都係咁諗啊。上個禮拜四嘅時候我係減持咗呢個嘅 IWM， 因為我見到佢事實上約緊週四嘅時間，包括 Vivian， 我覺得麻麻地輸少少就走，因為得半注啫嘛呢度，我試水溫個半注輸5% 啫，doesn't matter。第二就係呢個 IWM 賺啲啦，我130幾入啦，130幾咁樣入啦，然後140幾咁樣走咯，唔係真係好賺錢，賺到啲咁樣。但係咧，我見到佢都傾向弱勢嘅時候，我係減持嘅，因為我唔知道第二日呢個 Jackson Hole 會議會發生啲乜嘢事情，所以我必須要去減倉，令到我可以更加有能力去 hold 一啲我係認為相對強勢嘅 position， 包括花旗，包括 Google。所以你見到大部分人都係覺得 OK 呢一日星期四出現咗咁樣嘅走勢，to the hell 跌啦。咁但係如果佢唔係咁走嘅時候，呢班人錯晒就會成為燃料，幫助佢日後呢度慢慢 resume 翻個 uptrend。咁所以帶出幾個重點，就係捕捉一啲反彈，你必須要靈活。去到 long edge 嘅時候，雖然個指數跌緊，當時候你係應該要揾一啲咧，就係表現相對強勢，比大盤強勢。大盤呢度跌咗好多日，日日咁樣跌穿晒50 MA。然之後我哋嗰陣時候係揾到做呢隻啦 fast 嘅，一樣都係喺依度嘅時候，大盤一路下跌喺呢一度啦。呢一日8月18號呢一日，我哋呢一度 break out 係做埋另外嗰半注啦。喺個下跌緊嘅時候，佢 hold up 得到喺20 MA， 我哋先做咗半注啦，跟住加注啦，跟住之後市場一反彈，佢 boom 創新高。咁我哋喺
喺大盤調整咗一段時間，去到 long edge 嘅時候，我哋就去揾一啲同時喺 long edge 強勢嘅股票去做 long 晒，千祈唔好調翻轉嚟做。你如果係贏唔到錢，你諗下自己係唔係通常係同市場做錯方向？喺嗰個市場已經去到一個趨勢，去到接近尾聲嘅時候，即係一個嘅 swing move 接近尾聲嘅時候，你先至做嗰個趨勢。然之後個市場一旦有少少反轉，一啲嘅拉回啊，或者係反彈啊，你持進場嘅 position 你就即刻面臨虧損。然之後你呢一個做法不斷都係咁樣做嘅，咁啊成日都捉錯 trend 嘅，咁嘅話咧，你檢討下，你諗下我呢一個嘅策略 ，OK？ 我就係去到個市場大家都係去到一個 long edge 嘅時候，8月18號做 long 咯 ，OK？ 呢度做 long 咯，你就算試水溫一注分兩注做，當喺19.3先入場，係好快有15% 嘅利潤。如果你喺呢度18個幾嘅話，你差唔多已經接近20% 嘅利潤，你已經係可以係剔走部分嘅 position。當然啦，呢隻我比較睇好，所以我會係等佢至少去到嚟大概22蚊左右呢啲嘅 area， 我先至慢慢係離場啦，即係20% or above 嘅利潤嘅時候，我先至減持一部分嘅倉位啦，然之後繼續係留一啲嘅 runner 做 position， 睇下佢可以行到幾多。咁好啦，咁呢一個係第一個嘅重點。然之後去到當佢反彈去到一個嘅 multiple edge 嘅時候，你知道咧個趨勢發動咗一個咁樣嘅下跌浪嘅時候，佢冇咁快嘅，佢需要係盤整嘅，所以去到嚟呢啲咧，你係可以係減持咗部分，或者將一啲弱勢嘅倉位，唔係太過表現得強嘅倉位嚟到去減持先。就好似我減持咗 IWM 啦，平手 Rivian 見到佢呢個市場彈，佢又唔彈，咁所以我判斷佢弱勢，我做一個減持嘅動作。然之後，如果我覺得中長嘅趨勢繼續向上嘅，咁強勢嘅長倉我應該要繼續 hold， 弱勢嘅長倉我就喺嗰度減。你要見到就係喺呢度佢翻晒落嚟，然之後 IWM 其實都冇乜表現，係咪？冇乜表現。然之後就 Rivian 又係冇乜表現。咁我將呢一啲嘅資金我拍咗入邊度啊？我拍咗入下一隻 potential 嘅股票嗰度，喺星期五嘅時間係買咗 RNQ， 係買咗 TLT， 我咪將 IWM 嘅資金抌晒落去 TLT， 然之後 Rivian 嘅資金抌落去隻 RNQ 嗰度咯。如果佢哋係升嘅，咁我就啱咗啦。咁如果止損嘅，咁呢一隻會止損，咁同我揸住隻 Rivian，佢都一樣會止損嘅啫，冇分別。但係我係換馬換嚟一個嘅機會，我係 hold 翻啲強嘢。呢隻點解強啊？第一，8月18號指數跌穿晒50 MA， 佢50 MA 第二日就反彈翻上去上面，佢有一個 big up trend。然之後大盤反彈，佢都係反彈，但係大盤去到50 MA 就終止，佢上翻晒去翻20 MA、50 MA 呢度，事實上強勢，而且有一個嘅 breakout attempt， 嘗試 breakout 呢條嘅 descending trend 啦。而家只不過 retest descending trend 啦。我用一個 tight 嘅 stop 嚟到去睇下啱唔啱，如果啱嘅話，佢可以上翻嚟呢度，我嗰個 risk and reward 會好大，30幾%。所以你見到咧，我嗰個操作嘅策略不斷 gauge 緊個 market， 然之後個 market 去到呢個位置，我係減一啲弱嘅嘢，唔係全部減晒，唔係全部掉晒，唔會係我去到嚟阻力啦，全部倒晒出去。因為如果你將嬰兒加埋洗澡水一齊倒掉咧，其實搞笑噶嘛，記得邊個講？好似係 O'Neil 定係 Dave Ryan 定係唔記得邊個？就係千祈唔好將嬰兒同埋洗澡水一齊倒掉。你同個 B B 沖涼，你淨係會倒咗洗澡水，你唔會倒埋隻個 B B 咁。即係佢用一個荒謬嘅呢啲嘅言語定咩咁嚟到去解釋個道理啦。咁 Fastly 呢啲就係嬰兒咯，呢啲就係強勢嘅嬰兒咯。洗澡水就係 IWM 呢啲咯，咁啊平手走咯。Rivian 呢啲咪洗澡水，換一啲好嘅嘢翻嚟。OK， 呢個係第二個重點。第三個重點就係我哋唔係喺市場真係見底啦，我哋先至去買嘢。No， 做唔能夠咁做㗎。點解？你冇水晶球，你唔會知道市場邊一個時候見底，或者邊個時候見底。我哋只係大概知道，我預測係市場見底，大概喺7月18、7月19呢啲位置。但係事實上佢係仲要捱多幾日嘅，先至去到頂，跟住先發動趨勢。OK，咁所以我都冇水晶球，我只係大概知道，呢度博食低，呢度唔係一個 long edge，呢度係一個 short edge，呢啲都係一個 short edge，呢啲應該減持。去到嚟呢度接近一個 long edge，我亦都唔係喺呢一日，我喺之前開始已經試水溫，所以我哋係永遠唔知道幾時市場見頂見底，只係去到差唔多嘅時候，然之後我哋揾強勢股或者弱勢股去沽空，強勢股去買入。之前啊，我哋喺2、3月嘅時候，個市場你見到嗱，我呢個例子講咗好多次，喺2月一浪低一浪，直到3月13號，係咪 QQ 喺2、3月嘅時候一浪低一浪，直到3月13號。當時候我哋買咗一隻 Meta， 我嗰陣時候好放心，做一個好大嘅注碼。我同你哋講過，嗰陣時候 Meta 係我最大嘅注碼。佢喺2月24號已經係一個最低位，3月13號市場見底嗰日，佢係一浪高於一浪，係佔高咗。呢度大盤係一浪低於一浪，但係佢一浪高於一浪，喺依個位置20 MA、22 MA 同時支持，去到嚟呢個嘅前
前浪頂阻力 flip 成為支持 long edge 嘅位置，再加埋有呢一個 uptrend line 嘅 support， 係一個 multiple edge。咁喺呢一度就係最後上車機會㗎啦。你睇下之後發動嘅趨勢。所以我哋試水溫，我哋建倉喺幾時啊？呢啲位置做，呢啲位置做，唔一定即刻 turn 嘅，即刻180度 turn。係嘅話都幾開心嘅，因為次次都咁做，我好快做世界首富。但係唔會咁嘅，你要有啲耐性。佢係強勢嘅話，就算市場喂未見底喎，咁快買，我點知道市場邊度見底啫？但係佢係強啊嘛，所以我就會開始試水溫，開始佢 OK 嘅，唔觸發我止損嘅，不斷 show 到俾我睇佢強勢嘅時候，我就會加倉，繼續加，又或者繼續 hold 住佢，係唔會喺呢啲位置嗰度先至去賣出嘅。反而呢個位置，如果你判斷到佢咁強勢嘅時候，去到嚟呢個位置，你更加應該要加倉，特別係佢 overshoot 完之後彈翻上嚟179啊呢啲位，178呢啲位係唔怕買，佢同個市場完全係呈相反方向，所以之後個市一反彈，呢隻係 big winner， 暫時 MIT 今年以嚟嘅 big winner， 90幾%呢度升咗，就係咁樣做咯。你揾一啲有具備相對強度嘅股票嚟到去交易，呢啲嘅反彈呢度跌咗好耐，跟住呢一度反彈去到嚟呢啲應該都係一啲嘅 short edge 嘅位置啦，加埋呢一度就係前浪底支持 flip 做阻力啦。咁所以喺呢啲嘅位置你可以減持，譬如減持佢啦，或者係一啲當時候你揸緊嘅一啲弱嘅股票，例如大盤反彈呢啲強勢股票升，佢唔升或者升得比較少，或者仲係處於一啲20 MA 之下、50 MA 之下，表現上係差勁嘅股票，你可以喺呢一度位置減持，或者將呢一個你喺呢度如果買咗嘅話，你喺呢度套現一部分，跟住到佢翻嚟呢一度嘅時候，下一個嘅 long edge 嘅時候，你將套現咗嘅部分喺呢一度去買翻，我有做呢個咁樣嘅行為。咁所以你有好多嘅做法，如果你係咁樣做嘅話咧，你嗰個喺呢度賣出咗嘅部分，然之後呢度買翻，你多出咗出嚟嘅 profit cushion 係可以 finance 更加多嘅 risk， 同埋你更加有 holding power 嚟到揸住呢隻股票，揸佢一個更加長嘅時間，或者你將你個利潤係 maximize。所以你會見到就係喺個市場下跌緊嘅過程，只要唔係第一日下跌咗一段時間之後，如果佢係處於一個 uptrend， 或者至少佢唔係整體個 market 唔係處於一個好大嘅 downtrend 嘅時候，我係應該要順住 market 嘅方向嚟到去做，因為而家唔同2022年嘅呢段嘅時間啊嘛。如果呢一段嘅時間反彈去到嚟呢啲，因為大盤啊處於一個大型嘅 downtrend， 但係去到嚟呢度其實已經開始盤整，已經見唔到再有係一浪低於一浪。譬如呢度你見到就係已經係一浪係高於一浪啦，呢個嘅係一個 high 係 low， 所以去到嚟呢啲嘅話咧，係應該積極咧係尋求長倉買入嘅機會。呢啲嘅反彈沽出弱勢股票，換走你啲弱嘅馬，去到嚟呢度你係要換入一啲強嘅馬，跑贏嘅馬 ，OK？ 或者呢度你套現部分，等候未來更加多嘅交易機會，等你唔使係坐死喺某啲嘅股票，你可以 trade one position， 你可以係呢度物色更加好嘅強勢嘅股票嚟到去做。調翻轉 downtrend 中嘅 market 就唔同講法，都可以係捕捉一啲嘅反彈咯。不過咧，你去到嚟呢一度嘅時候咧 ，OK？ 或者反彈去到嚟呢一度嘅時候咧，你嗰啲嘅持倉咧就最好就全部賣晒啦。即係如果你係長倉喺呢度做長倉，呢度就要賣晒，或者呢度開新嘅空倉。但係去到嚟呢啲位置一樣，你唔應該做空倉。你睇下邊啲係強勢嘅股票，然之後嚟到去做長倉。但係去到某一個位置嘅時候，譬如呢度，我記得咧就喺上年嘅8月17號呢度，我係 call 咧就係你要減㗎啦，因為我哋捕捉晒呢一個嘅反彈浪。喺呢一度嘅時候，你係要減倉㗎啦。咁跟住叻嘅，你咪喺之後重拾翻下跌嘅時候，喺啲反彈浪嗰度做沽空咯。咁所以對待處於唔同長期趨勢階段嘅指數嘅時候，有相應嘅做法。喺呢度我會俾你見到就係我點樣 how to dance with the market，OK？